三風水人有三衰六旺，我仲要衰到幾歲？究竟點解佢出世嗰時含住金鎖匙又點解我成間屋仲細過佢個坐廁又點解我次次買六合彩時中一個字係咪有出事出世害事？點解佢係我 boss 揸波子？我好多 cons 佢好多女士同人同命同姐唔同病1987654321命二運三風水四捨五入犯太歲六六無窮都仲咁衰七除八佢又90歲10個光頭都唔同命水人出唱片我出唱片出到喺頒獎典禮裏面鏡頭唔影呢邊觀眾睇我唔見我哋坐喺側田嘅側面側過側田點樣先做到歌星急急要律令俾啲掌聲有請領出嚟又睇獎啦農夫今年又攞獎啦睇獎睇相攞獎演唱一命二運三風水四積陰德5、6歲7、8年後生個女90幾歲都仲未去個個都唔同命水人踢波時我又踢波但係點解人哋踢皇馬我就踢南華球迷唔多想睇我又唔多矜貴場場都以和為貴打和仔點樣先做到球星急急如律令俾啲掌聲有請我係屬豬嘅朋友屬鼠嘅朋友屬牛嘅朋友屬老虎嘅朋友屬蛇嘅朋友屬馬嘅朋友咁嘅12生肖嘅朋友點啊？嘅朋友睇獎睇相攞獎演唱我一出世就識睇梅花易數用咗20年羅間東南西北梗係分到我獎又睇到相又睇到要 rap 都完全冇難度鼻頭好有肉內心就冇毒眼睛水汪汪桃花運暢旺眉散儲錢難上唇口重情下唇口比較重性玲我有嘢問下我嘅桃花運師君好男人過幾年就結婚玲我要問我老婆係乜嘢人？陸永大情人個老婆好銷魂師傅答唔答得到我第時做乜嘢好師君問得好最啱做寫稿佬師傅上個面答我做咩字有錢陸永要表演最適合做幕前玲咪走住農夫有咩要注意啊師君多主意陸永要做主持羅間最緊要睇得啱人哋點樣講你都好行領出嚟又睇獎啦農夫今年又攞獎啦睇獎睇相攞獎演唱俾啲掌聲有請